OK，咁啊，翻到嚟第三節啊，主流傳媒。咁咧，今個禮拜咧就其實都繼續 follow up DBC 啦，嚇數碼廣播。咁就依家最新嘅新聞咧，就係話佢變陣啊，咁啊星期一就知咩事㗎啦啊！咁但係睇到佢呢啲咁嘅部署咧，呢啲咁嘅絕對係，我就真係唔覺得佢係一個會執笠嘅電台。會做呢啲嘢，通常都曲終人散，個個意興闌珊，即係唔會咁積極有呢啲動作。我覺得真係佢真係今次成個事件真係好大 noise，好似宣傳多於佢就係咪真係執笠。咁當然即係係咪真係一場戲就睇落去就知啦嚇。咁亦都即係得啲負責人自己先知啦，係咪？咁如果佢咁變陣落去，就會唔會變成話拆翻開呢個政治同娛樂又抹翻開啦？原本喺翻一個台，咁喺翻一個台大聲台，同時有啲最 hit 嘅節目啊，咩真風騷啊，同埋你嗰啲還聲於民啊嗰啲喺埋一齊，其實係互相喺翻一條 channel 係大家去宣傳，而到時機成熟咧就分翻開係嘛，達到宣傳效果，會唔會就係做緊呢啲嘢咧？唔知。真係睇落去先知嚇。咁今個禮拜咧就聽佢 DBC 咧，其實有要會同大家咧重溫下佢嗰個十級自由風，因為實在係好過癮嚇。即係難得啊，富哥鄭家富就請咗一隻肥白鴿上去祭旗嚇做魚餌，咁就收穫豐富。OK， 咁啊大家一齊聽下到底咩一回事嚇。你有你講，我哋一定聽，一定俾你講。十級自由風，還理於民。187211DBC 一台，數碼大聲台。好，我哋繼續聽電話嚟啊 Fred 嚇，有凌先生。喂，凌生你好。喂啊，小班。係你好。係希望你哋個台可以繼續啦。如果唔係咧，你哋台唔繼續咧，我估咧，好多人繼續俾民主黨咁欺騙緊，即係呢把聲音咧。白鴿黨啊，講緊白鴿黨。係㗎，因為你聽我講，頭先我聽咗阿李華明你講咧，我本來都唔想打嚟，好興。你頭先話你有份拉布，你擺明係魚餌嚟㗎啦啊！呢個李華明。但係轉頭咧，同阿鄭家富講話，拉布有冇作用啊？唔係到年尾咧，7月啊或者先拉布咧。結果係冇用啊！你真係一個問題就話，你覺得拉布係冇用？我諗你聽清楚啦，係咪先？拉布最有效。你聽我講一句得唔得？你聽我講句得唔得？你聽我講。你就會覺得係有用。我覺得你去爭取民主，唔係為自己嘅榮辱去爭取，係為全香港嘅市民去爭取啊！啱啊！呢個最緊要啊！啱。好啊，凌生。嗰樣嘢係真係有用。我覺得你有道理。你覺得黃毓民係鬧你唔啱，我覺得佢都係佢有佢唔啱。但問題上，你係個利益在前，又為全港市民嘅民主有咩唔啱啊？即係擺頭啊嘛，唔係為毓民有咩唔啱咧？真係拗頭啊嘛！你明唔明啊？點解咁多人對你哋咁失望？因為人哋支持咗你好多年。一輪嘴啊！真係幾扯火呢個阿叔啊！10幾年之後，你走入咗中聯辦啊！盡情爆發。我哋俾阿李華明回應啊！唔係一句話一句啦，中聯辦就正話好多聽眾都鬧我哋㗎啦，呢個我聽到。但係講緊嗰個拉布，我正話我講清楚，拉布最有效嘅係第4年散 band 前，我正話咁樣講。我從一個客觀嘅事實。依家即係兜緊。如果第1年開波你走去拉布嘅話咧，你嗰個成功嘅機會係會比第4年低。我係從呢個分析，你聽清楚先。同埋拉布。屌你政府如果第1年拱政策，你都係要拉㗎啦，有分第1年、第4年嘅咩？民主黨從來冇譴責。你第1年拱啲23條出嚟，你拉唔拉啊？23條。面角度去講。廢話。完全係廢話。相信佢嗰種激動咧，我係。拉布係冇分早晚，係視乎你政府推嗰啲咩惡策出嚟嘅一個。拉布係一種反擊，一種被動。亦都包括我作為創黨。佢搞錯咗拉布係主動。嗰種李華明完全係鳩噏。係好大嘅，所以咧你係唔可以低估呢種嘅民怨同埋憤怒咯，李華明。
好嘛？不過咧，你我冇低估你啊。再重複9月9號，大家即管大家睇睇啦。即係我都話啦，究竟邊一個判斷係我諗啱？相信民主嘅要交俾市民決交定，嘅選係咪決定？好多市民係遺棄我哋嘅，但係我哋咪落台咯。係啊，但係就即係呢啲聲音都係要聽下嘅，即係跌咗落地拉翻扎沙就呢啲啦。OK 嚇，繼續嚇第二段。你跟住有澳洲嘅姜小姐，姜小姐你好，全世界都兩打翻嚟香港，姜小姐你好啊真係不得了。你好，澳洲而家應該係10點啊，係咪啊？差唔多，啱啱10點啦，就嚟啦。係啦，你好，係請我講。諗我係好多年前喺大班個節目，你代佢，我同你通過電話㗎，真係好多年前喎，真係好多年前。咁 anyway 咧，我今日打嚟咧，因為我原本咧我就唔預住打嚟嘅，但係我聽到李華明喺度講咧，係令到我即刻停低架車翻屋企，即刻打電話過嚟。喺澳洲揸緊車都要聽 DBC，然後再打電話，真係幾熱心啊！呢啲聽眾因為咧，我揸緊車喎，我想問一問，揸緊車唔係普通收音機喎，要上網去聽，你哋入即係都唔簡單喎嚇。要坐去架車，兼埋落埋窗簾布。呢個我聽到呢個消息，我係好震驚，我亦都係好傷心，因為咁多年我移民咗過嚟咁多年，但係我哋係好關心香港嘅所有嘅事，但係我哋一直支持嘅民主黨可以做出呢啲嘢，你覺得我哋係幾傷心？所以我今日我係好嬲，而認為你哋個個都扯火嘅繼續係咁樣回頭是岸啦，我諗應該冇人再會再支持民主黨，因為一啲都做唔到嘢，所以我決定咗，我好當我聽到細班佢去參加幫手幫大嚿地去拉布嘅時候，我好開心，我即刻打俾個個都係有好大成分係拉布事件之後，我好 appreciate 拉佢做布之後咗呢一樣打嚟嘢，我好支持，所以我而家決定，原本我唔翻嚟香港，但係我會9月頭我會翻嚟香港，我去幫所有嘅人民力量好，邊度都好，我會幫佢哋去選舉，但係我唔會再去睇民主黨一眼。睇到樣嘢咧，已經唔係靠香港主流傳媒去推動，中國人嘅心聲，即係反對派係咩叫民主？通過網上我哋去走民主嘅影響，呢啲都係網上影響。海外嘅人只可以一個渠道就係網上。好傷心，如果你哋繼續係咁樣嘅，我全部海外嘅反對力量都係喺網上度每一個人打電話入嚟嘅資訊。都係點解話支持人民力量？咩理由咧？佢哋係好激，但係好過你哋坐喺度講大。開始明啦，開始明最高受支持嘅政黨啦，姜小姐。但係屌民調仲有人信晒嘢嘅，全部民調都假嘅，基本上流流地我諗你會聽到好多。即係呢啲廢話同廢話啦，白鴿。我哋要接受挫敗，如果冇人投我哋票，我哋會吸取教訓。呢個係都要接受。繼續跌咗落地，揦翻扎沙，都係講嗰啲嘢。我想問下，根本你哋係我哋冇呃選民，我哋有我哋自己睇法嘅啫。我哋有自己嘅判斷，不過有人唔同意，兜都冇啦，好兜。咁變咗咧，我唔覺得係呃，同埋我哋嗰個政改方案咧，其實亦都好多市民支持。我哋絕對冇呃選民。我係覺得你哋呃緊我哋選民。嘥鳩氣。行入去中聯辦，你答我點解要坐你哋架車？點解要光明正大？真係好醒嘅，全部嗰啲入去中聯辦。我淨係呢一點啫。全部嗰啲選民都醒嘅，民主黨俾所有真係咁多年太露骨啦！呢個白鴿做嘅嘢。我諗最主要就係入去傾乜，同埋有冇交代，同埋我哋為咗呢件事。入去傾乜？你行入去已經有問題啦！入去傾乜？我冇坐車，我冇入去，我亦都入去打麻雀啊！啊，即係我只係講嗰個。行入去已經有問題啦！啊！兜路都冇得好兜啊！真係。OK， 仲有一個最精警嘅啊！聽埋呢節最正嘅一節。俾人河蟹，同埋咧俾人滲透，大家都知咩事？滲透係好容易，一滲透咗，我就未必覺得係滲透啦嚇。就冇咗。我而未必係滲透啊，
可能一開始匯點嗰扎已經係鬼嚟嘅，組成民主黨嘅 OK。一直係好擔心，甚至根本俾我哋感覺到即係民主黨就已經係嚟到呢一步，呢、個將會係一個相當對你哋黨嚟講係即係真係滅黨嘅。我自己睇啊，係好危險個階段。嗱、我哋繼續聽聽英國嚟自英國嘅詹先生嘅電話。詹生你好，詹生，喂啊，係細班，係到你啦，係睇完奧運啦，詹生啊，係啊，李華明你好嘛？你好，詹生你好。阿李生，今日我咧就由頭聽到落尾啦。我哋有聽見咧，有第一位多倫多，第二位有紐約，第三位有澳洲，跟住咧我哋第四位。點解我要到最後我先至等到就嚟收工咧先至打咧？因為我想講俾民主黨聽，全世界喺海外嘅華人都對今次嘅民主黨所做嘅一切真係好失望。真係好失望，你哋一定要負起呢一個責任。但係就連續幾個電話海外嘅喎。人民力量嚇，佢嘅支持度係海外民意調查嚟嘅任何呢嘅政黨一開頭都係由低點做個，起。最尾呢幾個啊，之前應該好多。所以你明白，就算今次人民力量比你所講係低，但係你唔好忘記呢條根已經係喺開始。喺泥土中長大，希望你哋民主黨所有嘅高層真係要了解全世界。但係咧，聽得出有部分人咧，仲有少少期望對呢隻白鴿啊！本地嘅中國人一定要徹徹底底喺今次嘅9月9號係一定要做一次轟天動地嘅選舉。即係擺明做你白鴿。係聽到你講。跟住你哋唔真真正正民主黨，呢鑊冇運行啊！唔好咁激動啦。我冇激動，我知道，我冇激動。我明白。呢啲做戲做唔到嘅呢啲嘢，好堅嘅呢幾個好啦，字，做戲做唔到咁樣。我知道。都支持民主黨。係。但係我真係唔明點解民主黨會去到咁嘅地步咧？好啦，嗱，愛之深，責之切。OK 嚇，飛一飛先。聽到即係呢度，即係海默志領導你哋會硬生到你啦。係呢個正。你好，係生你好。最正呢個電話。我細個嗰陣時咧就住牛頭角下村嘅。係。咁我第一次出嚟拉票咧，就同阿司徒華對葉錫恩嘅。係。我細個屋企咧，每一年過年咧都攞司徒華嘅揮春咧，喺屋企好開心嘅。到6·4晚會我跟你講結束一黨專政打倒共產政權咧，嗌到後第日講唔到嘢嘅。李議員，你而家呢一刻你可唔可以再帶領我講一次呢啲口號啊？我每年6·4都有去。你會唔會再講結束一黨專政啊？冇結束一黨專政，平反6·4，建設民主中國。打倒共產黨啊！打倒共產黨，支聯會冇打倒共產黨嘅6大口號。嗱，縮啊嗱，屌你！我好清楚支聯會嗰喂，個。咁你個人咧？咁如果你個人咧？講啊！講多一次，但係打倒共產黨啊！打倒共產黨有咩意思咧？嗱，屌！我嗌打。真係老撚套。想你帶領我講一次啫。我打倒共產黨。哇！真係牽強。要保護一國兩制。真係。得唔得？細路。喂。你自己話得唔得啊？得唔得？基本上我相信頭先吸撚咗你先啦。即係亦都係代表住一班年青人由好細個開始追隨民主黨。我諗你話即係當日我退黨嘅宣言裏邊咧，其中有一點就係呢一點，即係我覺得有好多堅實嘅民主黨支持者咧，嗰種心痛咧係真係痛在心中。不過當然咧，你話喂咁睇9月9號啦，我明白呢個留待即係。好啦，嗱咁即係到底佢又出奇肯上去，係咪即係白鴿黨都係想藉住呢個 DBC 睇下個民意到底係咪真係咁大鑊咧咁好明顯咧，今次即係嗰日嘅節目咧，
反映咗好多嘢㗎啦嚇。咁啊今日亦都嚇懶啲嚇，同大家重溫收音機，好到此為止。